Hello，歡迎大家翻嚟 Kermit's Not The Frog 嘅 channel， 我係 Kermit。今日我同大家行下澳洲嘅 Costco， 順便解答下你哋之前嘅問題啦。佢好想食嘢，佢而家想夾硬過去啊，因為佢太嬲啦。最後都係決定要奉公守法。睇下幾平，3樣嘢14蚊澳紙啫。我覺得 pizza 簡直就係全世界最好食嘅嘢。好啦，答下你哋啲問題先。打咗荷爾蒙針變男性會唔會有咩不適？冇。因為你話唯一有啲不適咧，就係因為咧而家下體變大啦，跟住咧啲毛咧成日拮住自己咯。你會去男廁、女廁，好想知道男廁由女變男力氣係咪大咗？係，因為荷爾蒙分布比例嘅關係咧，咁我肌肉量係大增啦。咁呢其實我而家係嘅力氣上係大咗好多㗎。如果根據做 gym 嚟講咧，就係有啲動作以前可能最多淨係推到5至8 kg， 咁而家可能最多係推到10至15 kg 咁樣咯。我係跨女好多，識咗好多年嘅朋友話支持我，但係講唔出點解佢哋一直冇視我為女性，可以點樣解決？其實人係一種好先入為主嘅生物嚟嘅，佢哋係好難去忘記自己嘅第一印象。即係佢第一次認識你嘅時候，你係男性 ，I'm so sorry， 但係真係佢哋好難係完全當你係真係女性。即係有啲以前好耐識我嘅朋友，佢到而家當我係 TB 啦，或者當我係女仔咁嘅相處啦。呢個我會話係無法改變嘅嘢嚟。但係如果佢哋係 stay 得好清楚話支持你嘅話，其實佢哋係真係支持咯。我相信佢哋唔係刻意去做一啲嘢令你覺得難受，但係作為佢哋係順性別，佢哋冇辦法理解到我哋面對嘅性別不安啦，或者一啲我哋聽落其實好 offensive 嘅説話，可能佢哋會做一啲嘢去令到你覺得不適，就係可能話啊，其實你下次可能咁講，我會聽落好啲咁樣樣。人哋講咩我哋控制唔到嘅，只可以表達我哋自己嘅感受，咁睇下對方會唔會願意去理解。如果佢哋唔理解，咁冇辦法咯。有冇女仔嗰陣把聲聽下？想問係咪要 keep 住打針先可以 keep 到所有嘢？打咗針之後有啲嘢變咗係冇得翻轉頭嘅，例如我把聲啦，我變聲係個聲帶加厚咗，所以先會變得沉咗嘅。咁所以唔會因為停針個聲帶變翻薄嘅。然後脫髮啦，你哋見到我係有啲脫髮嘅問題啦。咁樣有啲毛囊已經死咗咧，佢哋係唔會因為我停針生翻出嚟嘅，但係佢就唔會再繼續甩落去咁解嘅啫。之前有提過話啦，陰蒂變大咗啦，咁佢都唔會再縮翻細㗎啦。譬如你話嚟 M 啦，咁我係會嚟翻 M 啊。如果停針，我嘅肌肉量都會減少啦。咁個脂肪分布比例上，如果係男性咧，其實佢個脂肪係多啲擺喺個肚度，女性就多啲係分布喺個 pat pat 度嘅，同埋線條都會圓潤啲嘅。至於女仔聲咯，嗱，我食住嘢先，你又去聽啦。女有隻木馬，能超越有文化，動作也化歡優雅。佢個蓋係發生咗咩事？飲咪飲，佢飲唔到嘅，係咪啊？係你都有呢個問題係嘛？我以為係我咯。佢個窿開得嗰個位太過厚啊，我覺得。跟住我個嘴喺度啜住呢度啦，然後佢係好似慢慢咧喺指甲罅留啲錢俾我咁樣嗰個狀態咧，指甲罅喺度留啲可樂俾我咁樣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啦！喺我哋揾緊嘢買之際咧，我繼續答下大家問題先。有冇打算收養小朋友或者借精生？完全冇，小朋友係從來唔喺我人生計劃入邊㗎。變性之後皮膚有冇差咗？我想話自從打荷爾蒙針之後咧，我啲面油係好容易變多啦，毛孔閉塞啦，生暗瘡啦。其實就算我唔爛面都好，我毛孔咧都係大咗好多。咁然後再加埋唔知係咪嚟咗澳洲呢幾年咧，紫外線係超犀利㗎嘛？呢個陽光係好勁，臭氧層穿咗窿咁樣咧。跟住我呢兩年嘅皮膚咧係巢咗勁多啦，又老咗好多咁啦。我想俾你睇翻舊相，呢啲咧其實都係講緊我半年前嘅相嚟嘅啫。你見到眼紋啊係勁明顯啦，跟住又勁乾咧皮膚。不過你睇而家嘅皮膚明顯好咗幾多？當然係有啲避忌啦。秘密就係呢個 Current Body Skin LED Multi-Light 光療面膜儀。呢部 Multi-Light 光療面膜儀經 FDA 同獨家 Fairy Test 認證，由入邊嘅566嘅 LED 發射6種臨床認可嘅波長，仲有5種治療模式，分別有抗衰老、抗痘、修復、亮白同全方位模式。我自己最中意就係用紅光抗衰老模式。依家用咗大概3個月，已經好明顯我塊面又冇咁黃啦，又光澤咗好多啦，同埋我啲眼紋啊、細紋啊，全部紋都少咗勁多。再不其實我有出 post 同埋 IG Story 嗰度提過用呢部機嘅，已經有眼嚟嘅觀眾留言話我皮膚好咗好多啦。我覺得部機最出色嘅就係佢形態直交，你可以捲埋啦，旅行都可以帶住嚟用。重點係佢連下巴都包埋啦，眼角眼袋位都照到啊！你知㗎啦，有時睇一個人個樣老唔老咧，就睇啲細節位㗎啦嘛。我自己係夾硬用，一個星期用3至4次，帶上之後開着個掣，你中意打機就打機，玩夠就玩夠，做乜都得。10分鐘之後佢就會自動熄機，非常方便易用。而家用我嘅優惠碼 Kermit 仲有額外9折添啊！嗱，除咗面膜儀之外咧，仲有胸頸美容儀，成日都話化妝要化埋我條頸度啊嘛。如果塊面啲皮膚好水潤，但係成頸都係紋就冇意思啦。胸頸美容儀有229嘅 LED，
數量係上一代嘅4倍啊！同樣都係用紅光技術針對胸頸嘅深層細紋，用法同面膜儀一樣，撳着個掣佢就會自己 run 10分鐘。睇睇你喎，其實除咗胸頸之外咧，背部啦、手腳呢啲位置咧都可以用㗎。兩部機都一樣有 Fairytest NFC 卡，用手機拍一拍卡就可以睇晒你每部機嘅獨立品質測試，同篩選到檢測每個 LED 嘅所有資訊一掃就睇到晒。總之呢個設計真係令我覺得勁有 VIP feel 咯。而家兩部機一齊買開響9折優惠，用埋我嘅優惠碼 Kermit 仲有額外9折折上折優惠啊！即刻下面資訊欄條 link 嗰度購買啦。佢等緊我喺嗰度。咦？shoot 唔大，因為咧 Costco 咧係有軟雪糕機嘅咯，勁黐線。以前咧讀書嗰陣時咧，我哋係要喺學校個餐廳嗰度做嘢嘅，我哋要自己整啲雪糕啦、雪巴啦，出去 serve 就係用嗰啲咁嘅機。不過嗰啲係再 commercial 啲，係再勁啲嘅。我學校整個 gelato 哇！真係好黐線。嗱，我咧係讀William Agnes 啦，咁就30萬港紙左右2年。佢讀南大60萬港紙2年咯，黐線。我死咯！我哋一笑勁似樣咯，仆街。好似啊！即係咧行 Costco 咧有家品都算啦，我哋有廁所版，洗 pat pat 啊，保暖啊，即係冬天坐上去又唔怕凍啊！梗係啦。喂，之前有成個馬桶賣咯，咩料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得太耐啦，我哋而家去買餸先。我覺得要買啲麵包咯，因為朝早去做早餐。Dinner roll，我中意啊！即係餐包啊！大家中唔中意食餐包啊？軟腍腍咁啊，好正啊！我唔知大家有冇呢一個諗法，你哋覺唔覺得飛機上邊嘅餐包係特別好食？喂，我覺喎，係真係唔知點解喎。呢度 Fresh Produce 入邊就係一啲生果啊、菜啊、菇啊嗰啲嘢啦。哇，係木耳啊！重點係咩啊？我見到佢呢度發咗毛咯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！我哋快啲買完走啊！攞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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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超大 pack 沙律菜，快啲啦！68蚊，呢度差唔多1 kg 嘅 tenderloin。話俾大家聽 tenderloin 係咩嚟咧？咁一隻牛咧，佢個背脊個底嗰度有一條肌肉咧，就每一隻牛都一嚿嗰個肌肉嘅啫，係好腍嘅。佢成世基本上唔會點樣用嗰條肌肉，就係我哋攞嚟整威靈頓牛扒嘅嗰一條牛啦。佢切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嚟煎牛扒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嘅廚藝硬差都好，你點煎咧，佢都應該唔會韌嘅。如果佢韌咧，咁我真係 sorry，我真係幫唔到你，真係要諗諗點解你會煮到咁。呢啲 rib eye steak 咧，就係我哋平時食開咧，出去鋸下個肉眼扒。死啦！我勁難決定咯。佢嘅啲牛咧，差唔多全部都係5塊一 pack 啦。咁但係我哋2條友，咁我哋一餐一人食1塊，咁剩低嗰塊咁點啊？咁咪企喺度嘅。呢就係買餸你要諗嘅嘢。諗乜鬼啊？買一條翻嚟解咪得咯。勁重啦呢條牛5 kg 喎，236蚊，即係1000幾蚊港紙。你唔好信佢5 kg。我想話咧，其實白色呢一啲咧，全部都唔要嘅。嗱，其實佢係好硬㗎，你睇下呢啲全部我哋都唔食㗎，我哋會切咗佢。嗱，呢啲太肥，呢啲又唔會要啦。咁你最尾又再 slice 翻去啦。你仲要嘥時間去做呢啲嘢啦。咁我 prefer 呢啲咯。係西瓜。我勁中意食西瓜。點聽㗎？你拍下呢一個，你拍完之後你摸住佢，摸到佢震震地噶嘛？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係嘛？呢一個咧，你拍落去咧冇㗎。喂，係真係朗啲喎。係啊，你會聽到㗎。嗱，你拍落去如果朗啲嘅話咧，證明嗰個西瓜咧係多汁多水，同埋記得咧啲丁咧。揀啲細啲，嗱呢啲咪就係太大咯，嗱呢啲咪細咯，你睇下呢啲定咪細咯，咁你細啲定咧，你已經係去到成熟嘅時候先俾人掹出嚟咧，所以佢會甜啲嘅。呢啲咧未熟晒已經俾人掹咗出嚟㗎啦，會生啲嘅。咁係咪呢籃？就呢兩個啦。What the 黐線勁大隻咯！喂大佬，我個身咁大喎，呢個朱古力邊度開始咬啊？呢個難啲。如果呢條片夠幾多 view 啊？嗱，呢條片如果夠3萬 view，我真係買翻嚟食俾大家睇。作為香港人，我是非常極之喜歡食烏冬的。呢個屬於 Costco 先買到嘅呢隻烏冬咧，唔係應該話呢一個特別平啦，18蚊一盒40 pack，真係要買。好唔開心，係一直都喺屋企咧，好想食零食，我就諗住今日嚟到見到啱嘅咧，我就買我想要嗰啲啦。我頭先行晒成堆零食咧，我揾唔到好食。唔係啊，咪又一樣咪嗰啲。我唔知喎，今日冇乜 feel 咯，即係見到平時明明中意食嘅，今日都冇 feel 想買。你都黐線嘅，佢平時係將佢轉角位嗰啲擺晒嗰啲好 toxic 嗰啲嘢喺度啊嘛，即係嗰啲朱古力啊、甜聽啊、薯片劈晒喺度。今日擺咩？擺啲 nuts 啊，擺啲 energy bar，擺 protein 喺度，邊個要入去買啊，大佬？唔怪得，我冇興趣咯，今日。我覺得佢開始覺得大家嘅生活習慣非常之唔健康，所以要幫大家糾正一下。
我冇覺得佢哋咁好心地，佢哋應該係咧呢排啲咩就嚟過期，佢推咗出嚟先。咁嘅應該有機會有。你做完個手術，屋企人有冇啲唔接受嘅反應？反而做完手術之後，佢哋好接受，因為佢哋第一次表示佢哋唔接受咧，係我細個啦，佢哋知道我中意女仔啦，跟住後來係我同佢哋講話，我決定要去見醫生去接受成個變性嘅程序。跟住一段好長嘅時間，我哋關係係相當一般嘅，即係一係就唔講嘢啊，一辣到關於呢啲嘢，我哋就嘈到火紅火綠啊咁嘅狀態。到後來真係去到我做咗手術之後，我成個人係自信咗好多啦，開心咗好多啦，甚至乎我開始出嚟拍片啦，話俾大家聽，見到我都可以咁接受我自己嘅時候，佢哋冇咗嗰個擔憂係驚我出到去會俾人哋歧視啦，甚至乎係佢哋驚我會唔知點會唔會越嚟越大壓力啦。佢哋冇咗呢啲恐懼之後，反而真真正正接受咗咯。你變咗性之後，啲親戚會唔會轉換稱呼？例如之前我叫姑姐嘅，而家會唔會就叫你叔叔？咁自從我真係打針啊、做手術嗰啲之後咧，咁我所有屋企人基本上都知道我嘅呢個身份啦。不過有啲親戚咧，佢哋始終改唔到口咧，咁大部分就叫翻我個名嘅。之前我阿媽係好勇猛嘅，有人咧唔想叫錯咗我個侄女啦，佢就同人哋講翻話啊係侄仔啊，如果你唔會容易混亂嘅話，你叫翻個名啦，係 feel 到嗰個咩叫做由心而發嘅支持。你本身高唔高？如果本身細粒咁 female to male 會唔會好奇怪？我本身咧就170嘅，咁其實男女都係高矮肥瘦噶嘛，所以唔太關事嘅。呢就係澳式嘅 BBQ 爐之一啦，擺喺個後院嗰度，哇！上邊咧就喺度煎嘢，呢度就喺度焗 pizza，幾正。冚翻落嚟又 roast 緊佢哋。Yes， 我哋嚟緊咧都想試下自己裝修個後院，跟住之後買多啲唔同嘅 equipment 翻嚟玩啊。不過咧經費就有限，咁然後我哋年尾又要結婚啦，可能結完個婚先搞。我中意呢間屋啊！佢已經賣咗啦。哇！乜鬼啊？哇！乜有窗？開唔到啊隻窗。哦，你要教咯，要教㗎。開到喎，後院擺啲咁嘅冇得輸喎。仲有台啊呢啲，攞嚟做舊屋啊可以，勁大咯呢度，你睇下呢度真係呢度。佢仲要高咯，好正啊！呢個凳好高級喎，哇！有個嘢飲喺度，啊幾好啊！咦唔係喎，原來佢有 show 㗎，佢呢度係唔知擺一塊咁樣嘅嘢喺度。電話嚟㗎，即係咁樣啊要。咁樣啊！喂，終於行完 Costco 啦，下次翻嚟應該1個月後。嚟緊我分享更加多關於澳洲生活嘅嘢，你哋如果有咩想知嘅喺下邊 comment section 話俾我聽啊！終於翻到嚟，而家要慢慢將啲嘢收翻好先。今日都差唔多係時候煮飯啦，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、撳鐘仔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